咁當材料同工具都搞掂好晒之後，就輪到要做一啲文件上嘅準備功夫咯噃。嗱，首先承建商喺開工之前呢，就應該盡快參考工程合約內容嘅一切相關文件，例如施工章程啦、泥水積啦、大樣圖同埋合約細則等等，以便揀選材料同埋策劃工序噶。同時啊，承建商仲要呈交有關資料俾則師審批嘅，包括咗呢個由生產商提供嘅瓦仔、白膠漿產品資料同埋樣板噶。唔止噶，啲材料仲要好似人咁要夾先得噶嘛，所以就一定要有埋白膠漿、瓦仔同埋各種打底材料嘅互相配合認同書啦。係咪即係好似你同丙嫂咁樣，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咁啊？唉，呢啲係情趣嚟嘅。另外仲要加埋所有材料有關嘅測試報告同埋其他工程嘅參考資料咁先得嘅。咁跟住我知點啦。承建商喺得到則師對各種材料嘅批核之後咧，就要制定一份詳新瓦鋪砌施工程序建議書，即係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然後再俾則師審批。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根據泥水積同埋大樣圖嚟到訂料噶啦。冇錯啦。不過承建商喺訂料嗰陣時，除咗要計算好基本嘅用量之外，仲要根據合約預定足夠數量嘅材料，嚟以防會有損耗，同埋喺等交樓之後作保養之用噶。咁啲材料運到去地盤嘅時候咧，承建商就要同則師嘅代表一齊隨意剔選驗收，做品質檢查噶。咁國強，你記唔記得瓦仔嘅驗收方法先？記得，炳叔你教過我噶嘛。首先咧，就要將各種瓦仔抽樣平放喺一張4尺乘8尺嘅台上面，再按照則師批嘅樣板咧，檢查下瓦仔嘅顏色、厚薄、大小嘅差別，同埋瓦仔嘅彎曲度，仲要反轉啲瓦仔再 check 一次，因為咁樣先至夠準確噶嘛。而紙皮石嘅驗收方法咧，就同瓦仔一樣，可以隨意抽查各款用料，照板睇下有冇色差，有冇熬，紙皮石底石罅闊度係咪均勻，有冇受水氣濕過而脫石，亦都可以放喺木板上面做抽樣石板。清除紙皮之後咧，仲要睇清楚紙皮石嘅廬山真面目。如果有裂石嘅話咧，就梗係要呈報則師同埋聽取指示啦。都算你有記性啦。而且為咗進一步保持良好嘅品質，承建商就一定要按則師嘅指示，喺正式施工期最少4個星期之前，無論內外牆身，都要喺地盤揾個位嚟做一個至少有10平方米嘅大板，即係實地鋪砌樣板，等則師嚟睇下泥水師傅嘅手工同埋整體嘅配色效果有冇問題先得噶。咁睇過所有材料、文件同埋樣板都冇問題嘅，就可以開始鋪砌瓦仔嘅工序啦。